Hi，Hello， 大家好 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， 歡迎大家又返到嚟 Hi，Hello，HK 2.0 啦。我諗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對於琴日大 S 過身嘅新聞啦，都仲係議論紛紛。有啲網友咧真係好犀利，為咗呢件事咧，想幫大 S 還原真相，究竟病因嘅源頭喺日本所患到嘅流感啊，定係佢未飛往日本之前喺台灣就已經患上啦？咁呢位網友呢，就寫住黑人患上流感呢，仲去婚禮呢啲咁嘅地方作為一個標題。佢仲喺嗰個 post 裏面呢，附上咗1月22號呢黑人對孖仔呢留院嘅相片。其實嗰日點解呢一對孖仔嘅喺醫院嘅相片突然間流咗出嚟呢？就係原因佢對孖仔患上咗 A 型流感。而呢幅相片呢，喺邊一度揾到嘅呢？原來就係出於黑人老婆范瑋琪社交平台嘅一個 post。喺個 post 上面呢，仲寫住爸爸也感冒了，即係黑人呢都患上咗感冒，全家都病下咁。但係1月26號呢，呢對夫妻依然係去參加呢個婚宴。喺婚宴過後嘅第3日呢，即係1月29日嘅時候呢，大 S 喺嗰日開始呢已經出現咳嗽嘅現象。2月2號呢，被醫生宣告搶救不治，而喺2月3日嘅時候呢，先對外公佈。咁啊，好多網友呢都紛紛表示，計翻啲日子呢，3至5日嘅潛伏期呢啱啱好，更令到一眾網友呢留言話范瑋琪有病應該留喺屋企，好好休息，唔好將啲菌傳染俾人。就算出街都好，應該戴上口罩。范瑋琪同黑人一家呢，暫時未有回應，因為佢咁啱呢喺澳門嗰邊呢開完演唱會之後呢，同黑人啦以及佢2名仔仔呢，就喺澳門搭翻飛機飛翻去台灣。好簡單，個意思係將個矛頭指咗向黑人一家呢，認為佢哋係帶菌者，仲係出席一啲公開嘅場合，好可能因為咁嘅原因呢，就懷疑黑人一家係咪因為咁嘅原因，就將呢啲流感病毒傳染咗俾大 S， 而引致併發症，搞到突然離世呢？首先唔講係咪因為咁嘅原因傳染俾大 S 啦，講真嗰句，你咁樣患病，仲要係甲型流感，連口罩都唔戴，出席一啲公開嘅場合，其實係咪真係唔係咁應該呢？今日有新聞呢，亦都話其實大 S 最終嘅死因咧係死於敗血病。其實呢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過，其實我有出過一集呢，係關於講我同我媽媽呢曾經都患上咗流感呢個病。由於嗰次嘅經歷呢，真係相當危險啦，到而家呢，我仲係歷歷在目，所以勸大家呢，真係唔好輕視一啲感冒啊或者傷風咳呢啲咁嘅症狀。我仲好記得當日呢，行完連卡佛，正常幾個人去完之後呢，淨係得我媽媽同我患上呢個流感，而當日同行嘅其他人呢，就冇呢啲咁嘅症狀或者患上。成個病發嘅經過呢係好短嘅，喺幾日之間呢，個病情可以嚴重到你諗唔到。由於當時我嘅病徵呢較為顯著，所以醫生即刻開咗特敏福俾我食。但係我媽媽呢，去睇醫生嘅時候呢，嗰位醫生呢就當咗一般嘅感冒去醫治。我自己呢，就係去完連卡佛嘅第2日開始唔舒服啦，跟住第3日就即刻去醫治啦。但係當時我媽媽呢，仲比我較早之前去，即係去完連卡佛嘅第2日已經去睇醫生。睇完醫生嘅第2日同第3日呢，都未有好轉喎，我媽媽。而第4日呢，已經即刻入咗醫院，個腦部已經係開始缺氧，跟住嗰日呢，就轉咗入 ICU， 昏迷同埋要打強心針，仲要係不斷咁洗腎添。可能大家會覺得可能係我媽媽年紀大嘅問題，其實唔係，佢係一個健康嘅寶寶，亦都冇任何長期病患，喺短短4、5日之間可以突然間去咗 ICU， 仲要係生死搏鬥邊緣，係咁不斷咁每日打住強心針，洗住腎。當其時呢，個醫生幫佢照過，佢個肺部已經俾
流感嘅細菌係咁攻擊咧，引致成個肺咧都花晒啦，以及佢個腎咧嚴重受損。而個腎受損嘅程度咧，有可能如果冇好轉嘅話咧，要不斷咁洗腎啦，或者需要換腎。而根據今日嘅報導，大 S 咧喺日本嗰邊咧要求出院，但係當其時出院嘅時候咧，嗰份報告顯示咧，佢嘅血氧只有86%。而當初我媽媽亦都係俾我 check 到86%，我要求佢入院，因為一低過90，其實個人已經開始暈暈地嘅啦。呢啲俗稱就係腦缺氧嘅徵象。而嗰次點解我好似好得好快，反而可以幫我媽媽叫白車呢？就因為第3日我要求要去睇醫生嘅時候，其實我嚴重程度已經係落唔到床，冇晒力，或者落床去廁所啦，飲一啖水，拎起個杯都做唔到啦已經。如果網上面或者今日嘅新聞呢，疑似瘋傳係大 S 嘅病歷，而去血氧只得86%，仲要夾硬要求出院嘅話呢，係非常之危險嘅事。所以我真係奉勸大家唔好以為係一啲輕強嘅感冒啊，食下感冒藥就會冇事。而家啲菌真係好犀利，病發嘅時候引致到你內裏面啲內臟啦，隻菌去攻擊咧，你已經係好可能好似我媽媽咁嚴重到要係 ICU， 已經冇辦法回應或者講出你嘅病情邊度唔舒服俾醫生聽。而我嗰次嘅病情就要人哋抬我或者係抱我成個人去醫生度。點解冇去打電話叫白車？係因為嗰陣時個個覺得我感冒冇可能軟賴賴到要2個人或者3個人陪我去或者捧我過去。而我媽媽嗰次點解我會識嗌白車？就係好彩有嗰部夾手指機，我夾完 check 完佢個含氧量，我已經覺得唔得啦，一定去醫院。如果當時佢係個人暈咗喺屋企先去醫院呢，個 difference 係好大嘅，而唔係好似上次咁話昏迷、打強心針、洗腎，連續15日跟住先冇事。而我嗰次都唔會軟賴賴到連遞高隻手都做唔到，一個咁簡單嘅動作都。所以我亦都想藉着呢件事呢，想話俾大家聽，真係唔好以為有時咳嗽啦、打個乞嗤啦係好簡單好少嘅病嚟。咁今次嘅分享呢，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滿意同收貨啦。記得可以嘅話幫我撳一撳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， 留建議性嘅 comment。下一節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個唔同嘅話題啊！喺呢度同大家講一聲拜拜，祝大家今日人日快樂，Happy Birthday！